Valencia 嘅藝術科學城由5座建築物組成，其中包括海洋館、歌劇院、天文電影館、公園同埋科學館。喺2003年之前呢，呢一度原本係一塊被洪水淹沒嘅空地，直到呢一組前衛新穎嘅建築物為佢重新注入生命力。喺 Valencia 市中心咧有一個科學館，咁好多遊客甚至乎係當地人啊、小朋友都好中意嚟㗎，因為呢個科學館一啲都唔悶啊，佢會用好多嘅一啲小玩意啊、實驗啊，用好有趣嘅方法咧，俾大家多啲了解科學嘅。平時關於科學嘅知識咧，大多數都係由書本上面學翻嚟㗎。嚟到呢一度，你就可以透過互動嘅方式去了解科學啦。呢度有唔同嘅儀器開放俾參觀者親身去體驗，而我要嘗試嘅就係呢一個模擬龍捲風效果嘅儀器啦。係要一直不停咁轉，係會暈嘅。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比 tornado 係輕微咗少少嘅。It's kind of slow already, right? I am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我咧童心未泯啊，同一班細路仔咧一陣要去餵 dolphin啊！呢一個 Dolphin Show 絕對係 Valencia 海洋館人氣最高嘅表演啦！嗱，你聽下現場大人同埋小朋友嘅歡呼同埋掌聲，話佢哋係海洋館嘅明星咧，一啲都唔誇張㗎。Valencia 嘅海洋館有好多大大細細嘅場館，其中就包括呢一個小朋友最愛嘅海豚館啦。喺呢一度可以透過唔同嘅方式去近距離接觸呢一啲乖巧可愛嘅海豚。嚟到呢度咧，感覺上好似返去童年一樣啊！我真係好中意嚟到水族館嘅，因為感覺上咧，次次去到水族館咧，都好似去到另外一個世界咁樣。尤其是呢度啊，嗱呢個咧係全歐洲其中一個最大嘅水族館，幾乎咧所有嘅海洋生物都可以喺度睇到㗎。呢度有超過500個種類，來自全世界唔同海域嘅海洋生物。行過長長嘅透明隧道，或者企喺巨大嘅水族箱前面，可以面對面咁貼近好多平時難得一見嘅深海動物。譬如話有兇猛嘅鯊魚啦，同埋呢幾隻鎮館之寶嘅 Belugas 白鯨。Valencia 係西班牙第3大嘅城市，由羅馬時代到21世紀嘅今日，成座城市經歷咗繁榮嘅發展，同時亦都留低咗好多古典高雅嘅歷史建築，加深咗佢嘅人文氣質。Valencia 呢個城市咧係喺公元前138年由羅馬人建立嘅。咁佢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就首先喺呢個地方就建咗個 Roman Temple。咁之後咧，成個城市就圍繞住呢個 Roman Temple 開始建造啦。13世紀時期喺同一個地點上，佢哋建立咗呢一座 Valencia 最具代表性嘅 Cathedral。嗱，由於喺漫長時光之中曾經好多次咁修建，所以佢亦都有個好明顯嘅特色，就係有3座唔同時期建造嘅大門。分別代表 Roman Style、Gothic Style 同埋 Baroque Style 3種唔同嘅藝術風格。聽講呢一間 Cathedral 咧，亦都信奉 Our Lady of Good Delivery， 所以喺呢一度咧都可以見到好多孕婦，因為佢哋相信圍住呢間教堂行9圈就可以保佑生產嘅時候母子平安。喺嗰度咧仲擺放咗一隻傳說中 The Last Supper 最後嘅晚餐裏邊耶穌用嘅聖杯嘅，咁佢哋就擺放喺呢度。咁好多信徒咧都係特登為咗呢一個聖杯而過嚟㗎。喺 Cathedral 附近有一座被列為世界文化遺產嘅建築 La Lonja， 佢見證咗500-600年前 Valencia 呢一座歐洲主要貿易城市嘅黃金時期。原來咧 Valencia 係以前中國絲綢之路嘅其中一站嚟嘅，因為以前咧15世紀嘅時候咧 Valencia 係盛產絲綢㗎。咁呢個地方咧就係以前佢哋嘅市集啦，呢度好熱鬧㗎。想像下成個大堂咧，佢就擺滿晒啲台，咁喺台上面咧就有好多嘅絲綢喺呢度咧進行買賣㗎。
除咗氣派華麗嘅大堂，嗱朗下亦都設有會議室同埋銀行，甚至乎咧有個監獄去到收押欠債或者偷渡嘅人。而家呢一度用嚟舉辦展覽或者音樂會，利用文化活動將佢嘅生命力延續落去。日落之前，我嚟到距離 Valencia 市區半個鐘車程嘅 Albufera， 呢度係西班牙好重要嘅稻米產地，亦都係最大嘅淡水湖。坐喺船上，靜靜地去欣賞優美嘅湖面風光，城市嘅喧鬧同埋煩惱咧，瞬間都被拋喺腦後啊！其實我覺得咧，爸爸媽媽係好適合帶啲小朋友嚟呢度嘅，因為除咗可以睇到啲稻田之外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生態旅遊景點嚟㗎。多啲親近大自然，我覺得個感覺咧真係幾好㗎。一望無際嘅濕地公園係好多水鳥嘅家，好彩嘅話咧，仲可以同來自遠方嘅候鳥打聲招呼添㗎。沿住湖面前進，岸邊仲有一啲 Albufera 嘅傳統房屋。嗱，呢啲咁嘅屋咧就叫做 Barraca 啦，係 Albufera 以前啲漁夫咧住嘅屋企嚟嘅。咁以前係好簡陋嘅啫，佢哋就用啲稻草就冚落去當屋頂。咁但係而家經過翻新咧，就比較新淨啲啦。就唔知裏邊咧仲有冇保留以前啲擺設咧？隨着生活環境嘅改變咧，而家啲漁夫都搬到鎮上咯。聽講呢間 Barraca 嘅新屋主就係因為對傳統 Barraca 情有獨鍾而將佢買咗落嚟。無論係屋嘅外觀或者裏邊嘅擺設咧，都保留得相當完好嘅，彷彿可以感受到咧佢哋以前嘅生活方式啊！感覺上好似去到 Skinchang 咁樣嘅，都係一大片稻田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唔同就係咧 ，Albufera 呢度嘅稻田咧，佢哋係以湖水嚟到灌溉嘅。而呢度出產嘅米咧，亦都係全西班牙最出名嘅米嚟嘅。據聞咧，西班牙最經典嘅美食paella燴飯就係源自呢度啦。幾百年嚟 ，Albufera 同埋周邊小鎮嘅人民依靠住大片嘅濕地同埋乾淨嘅湖水生活，喺大家嘅呵護同埋耕耘之下，慢慢去建立一個大自然同人類和諧生活嘅美好家園。Fire 火祭節呢個節日嘅意義就在於去舊迎新，咁所以喺冬天結束嘅時候咧，佢哋就會燒咗啲嘢迎接春天嘅來臨嘅。咁喺 Fire 嘅時候咧，啲 Fire artist 咧就會開始製造一啲好大型嘅模型，3-4尺咁高嘅。咁呢啲模型咧都係由無數個 Ninot 即係細細嘅公仔組成啦。每一年3月中係 Valencia 最盛大嘅日子，巨大嘅 Fire 模型會擺喺大街上1個禮拜。火祭節被列為西班牙3大節日之一，每一年都吸引住來自世界各地嘅遊客。尤其喺火祭節嘅最後一晚啊，佢哋咧就會燒晒所有嘅模型，場面係好壯觀㗎。嗱，我就覺得啦，咁靚咁逼真嘅模型全部燒晒咧，真係好可惜㗎。好彩由1934年開始，政府每年都會開放俾公眾去投選一對佢哋最中意嘅 Ninot 保留落嚟，就收藏喺呢一間博物館度。每一個唔同嘅 Ninot 其實都會有唔同嘅意思嘅，有一啲可能帶出溫情啦，有一啲可能有關宗教信仰啦，而有一啲咧可能佢做出嚟咧係有時時諷刺嘅味道嘅。每年 Fire 結束嘅時刻就代表新一年 Fire 嘅開始，所以當燃燒模型嘅大火熄滅之後 ，Fire artist 就會開始投入下一個偉大嘅創作。為咗了解呢一啲 Fire 模型係點樣製作出嚟嘅，我就專程拜訪咗其中一個有參賽資格嘅 Fire artist Veronica。You made all this? Yes, Yes. But this is a very little one. You know, This is a small one. Small one. You do all those big ones. Oh yes. How long you need to take to do this? 8 hours. Yes. 8 hours to do Yes, this. yes. Oh, this is very nice too. Can you show me some process how to do this? Of course. Yes. Let's go. Okay. 因為呢啲 Ninot 模型咧，最後都要喺 Fire 結束嘅時候攞咗去燒，咁所以佢哋都會用一啲好容易燃燒嘅材料，譬如紙皮啊或者木等等嚟到製作嘅。要用紙皮做出一個立體嘅公仔造型咧，並唔簡單㗎，要先設計一個模板，再一層一層好耐心地鋪上去。
咁頭先啲紙咧，即係乾咗之後咧，佢再擺一層石膏上去硬咗之後咧，咁就會係咁樣嘅公仔，咁就開始上色啦。由於時間嘅關係，咁而家咧我要做嘅就係上色啦。製作 Ninot 雖然有趣，但係就好嘥時間㗎。真係好佩服呢啲 fire artist 咧，願意花咁多嘅時間同埋心思去構思同埋製作成個咁大嘅模型。我諗呢一個就係佢哋對藝術同埋傳統嘅堅持啩。You like it? Yeah, very nice. See. 睇下嗱，呢個咧就係好 typical 嘅一個 traditional Valencia woman 啦。Present? Oh, not present. We have to burn it. Never mind. Never mind. Only for you. Thank you. 嗱，了解過 Valencia 嘅傳統文化，接落嚟當然就要尋找呢度嘅美食啦。我覺得我真係好幸福啊，因為咧嚟到呢度咧，個師傅係親自為我做一個全世界最好食嘅呢個 sandwich。咁細嘅麵包裏邊就放咗咁多豐富嘅餡料，而且賣相好誘人啊！唔怪之得佢會被西班牙嘅美食家選為2014年全世界最好食嘅麵包啦。Gracias。我同大家講下個豆嘅味道同個豬扒個味道咧，哇！真係我覺得係融合得好好，佢唔會太重 cheese 味，所以成個嘢咬落去咧正，同埋加埋啲菜。哦 This is typical Spain. Typical Spanish. You have to eat this and you drink this. Thank you. 呢個係嚟到 Valencia 必飲嘅飲品 Agua de Valencia。橙汁你叫做 orange juice。 We have one of the best oranges in the world. I love the oranges here, really. Yeah. Agua 喺西班牙語裏邊係水嘅意思，但係呢一種飲品咧絕對唔似水咁清淡喎，因為佢除咗橙汁之外，仲加入咗4種唔同嘅酒。 It looks very innocent, Yeah. but actually, Oh, this is it's another not at one. all. No. You So added a what- lot of stuff. That's a lot too. But it's sweet. Agua de Valencia 係一種好清甜嘅雞尾酒。阿媽話咧，呢一個係 Valencia 人招待外地嚟嘅朋友嘅時候唔可以缺少嘅飲品。我當然咧都要試一下啦。 I hope you like it. Cheers. Cheers。 Cheers. Oh, I like this. 頭先咧，我見佢擺咁多酒咧，我以為一定會即係好近嘅味道，但係唔係啊，因為個橙汁個味咧好強，因為呢度嘅橙味咧，即係個橙咧都係好甜嘅，所以咧佢冚咗個酒味。Can I have one more later? Definitely. 哇！呢個馬吉都好大喎。係喎，呢個就係 Valencia 嘅 Central Market 啦。呢個係全歐洲其中之一個最大嘅。 One of the biggest in Europe. Yes。呢度咧有成400個攤位，提供選擇多樣嘅新鮮食材同埋海鮮肉類等等。喺呢度仲可以一路行一路食，盡情探索 Valencia 嘅地道特色。好甜啊！真係。嗱，我今次要煮呢個 nasi kerabu， 係。咁買咗米先，最重要嘅。冇米我煮唔到飯。我一包包呢啲米嚟㗎。係，我就係講嗰個出名嗰個 Albufera 就係呢個啦。但係我發覺咧，佢呢度啲米咧，全部都好似啲日本米咁㗎。佢哋係 short grain 啊嘛，即係我煮 nasi kerabu 我哋係 long grain 嘅，但係都 OK 嘅，用呢度嘅米咯。煮出嚟可能佢唔知會唔會黐啲咧。唔知啊，咪試下。 This one 仲有啲咩咧？買魚咯 ，thank you。哇！呢啲鰻魚腰。腰同埋個 mussels 咧係好 typical Valencia 嘅嗰啲嘢。係咯，唔怪之得周圍都有腰嘅。雖然 Valencia 嘅 eel 好出名，但係 nasi kerabu 咧通常都係用芹檬魚噶嘛，咁所以我諗咧都係用新鮮嘅沙甸魚嚟代替係比較適合嘅。啊 ，OK， 哎呀，真係好啊！佢俾我6 cent discount。